而家去到羅馬劇場咧，你哋可以咧自由時間咧就直接咁樣上翻嚟嘅。OK， 咁啊嚟到以弗所咧，咁啊歷史時間呢度咧，大家知唔知呢度有幾耐歷史咧？大家知唔知啊？1500知道嘅，差唔多係2000年嘅歷史，係啦，冇錯啦。咁喺以弗所咧最興旺嘅時間咧係幾時咧？大約係11世紀嘅時間。咁最早嘅時間咧，點解會喺呢度會起一個咁嘅城市咧？就係因為當時呢個希臘嘅國王啊。咁啊有一次咧就打獵嘅時間，就將一隻嘅獅子啊受傷咗嘅獅子，就幫佢拔咗條刺。咁啊然之後咧有一次落到嚟呢個小亞細亞地方，咁啊戰爭嘅時間啦，咁佢喺希臘咧一路坐船嚟到小亞細亞地方，咁然之後咧上帝就同佢講嚇，咁你只要咧係揾到一笪地方係有魚同埋有豬嘅，咁呢度咧你就喺嗰度設一個城市啦。咁然之後咧，佢一路坐船嚟到呢度嘅地方，即係近住愛琴海邊呢一度嘅地方咧。咁呢度咧食緊烤魚嘅時間，突然喺個炭上邊咧跳咗一條魚上嚟嘅。咁啊啲炭咧就令到咧隔離咧個森林嘅地方咧着咗少少火。咁然之後咧個森林咧就逃咗隻豬出嚟。咁啊然後呢個國王嚟講咧就係啦，就係上帝預賜呢個地方，我就要喺呢個地方咧就起我嘅希臘城市。咁就係而家以弗所呢度啦。而家即係呢個時代都有好多叫地下水管啦，係咪？咁但係喺2000年啊千幾年嘅時間咧，羅馬人已經係開始有呢啲地下水管可以係知道，呢度全部用陶瓷嘅。咁如果你話清楚少少咧，我就可以睇到。因為以前咧時間歷史咁早之前咧係未有電嘅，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喺大道嘅兩旁咧會係點啊？夜晚嘅時間咧就會係好黑嘅。咁所以咧呢啲咧佢哋係愛嚟咧，唔係擺啲水，係擺嗰啲火啊，係啦，咁啊，然後咧呢度有四個1、2、3、4，就掛住咧，好似我哋而家咧嗰啲嘅火棒咁樣，就愛嚟照明嘅。咁啊一路落去咧，前邊咧全部都有嘅。咁呢度咧，呢條咧就係叫大理石大道，係啦，咁啊全部都係政府高官人員咧先至可以入到嚟。你一望，係咪遮晒啊？哦，係咪啊？呢個全景嚟㗎嘛？呢個。喂，嗨少少嗰啲花影啊，有冇影到？有啊，佢靚啊，白色嘅呢個。嗱，zoom埋去睇到啊，zoom埋去。再zoom埋啲。見到啊！你知全景，哇！又係都係咁影出嚟，都係咁。OK 咁我哋一路落去啦。見到前面咧有呢個醫院嘅地方啊。左手邊、右手邊就係呢個大力士門。大力士咧就係呢個宙斯嘅私生子嚟㗎。咁啊出世嘅時間咧好大力㗎。係啦，咁啊亦都咧曾經喺森林裏邊咧一隻手啊打死隻獅子嘅。殺人先係啦。好啦，仲有我哋左手邊呢度咧就見到咧一間依山而建嘅地方咧，就係以前嘅平民有錢住嘅屋企嚟嘅，係啦。咁而下低呢度咧就係平民有錢嘅市集，係啦。咁好似咧，大家如果去喺香港買嘢嗰啲咩買名牌 LV 啊、Gucci 啊，就要嚟呢度啦，係啦嚇。咁啊買普通嘢咧就要去嗰邊個市集嘅，咁啊都有一塊一塊咧砌出嚟嘅馬賽克嘅圖畫嚟嘅，係啦，馬賽克嘅圖畫就係砌出呢啲咧，佢哋有錢人嘅呢個區域啊。咁啊用嘅地板嘅，咁啊同一般平民百姓嗰啲咧係完全唔同嘅，係咪？咁一睇知有錢。自己想像係點樣踎啊？呢個男廁係嘛？唔係嗰個男廁啊！呢度呢度唔係啊，呢度好似個馬桶。咁啊有抽水系統啊，以前已經。我啲係砌翻出嚟就係咁嘅。我都有味㗎喎。都有味啊！係啦。咁啊以前咧啲男士們啊就嚟到呢度辦公㗎啦，咁啊冇遮冇掩㗎喎，咁啊當辦公嘅時間你要坐好耐㗎嘛，係咪？係啦，咁你平時想約經理約唔到，咪嚟呢度揾佢咯，喺度傾嘢啦，點，咁啊喺度傾大事啦，就辦大事傾大事係咪？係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嗰啲商人啊，亦都會專登嚟到咧呢度洗手間、公廁嘅地方咧，就係傾大家嘅買賣嘅，好多時會係喺呢度。有冇茶水招待？係啦，咁啊。
女士唔係喺呢度去廁所嘅喎，女士啊，呢個廁所就輸入差嘅，有冇團友好急啊？就賣以弗所書都係呢個圖書館嘅。好人嚟到以弗所古城嘅時間，佢就喺嗰度落船，一路沿住呢條大道咧就行入到去咧就係平民百姓市集啊做生意嘅地方。咁當一啲唔識路第一次嚟到嘅時間咧，佢就入到嚟啦。咁呢個咩咧？啊啲男士睇到啦，咦？有女人腳有隻腳，有個女人，有錢，有心係咩咧？係啦，你睇睇你自己嘅左腳夠唔夠呢個咁大？咁如果夠的話咧咁啊帶住你寂寞嘅心，攞住個錢咧去住左邊嘅方向，咁就有女仔等你㗎啦，咁嘅意思。係啦，咁所以咧以前咧妓院咧就係圖書館咧就係喺妓院就喺嗰度㗎，左手邊，圖書館就對面嘅。咁所以咧佢就啲人一嚟到呢度，哇就已經知道原來嗰邊咧女仔可以揾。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呢個唔係咩腳底按摩，甚至啲團友嘅腳底。唔係我影到啊。係啦，咁啊最早嘅時間一個即係廣告牌嚟嘅。同埋呢度咧，你睇到咧整個圖書館啊，見唔見到後邊嘅地方啊？係。係啦，咁啊，因為嗰個地震關係咧，後邊嗰啲全部冧晒。同埋呢度下低咧係平民百姓嘅市集嚟嘅喎。係啦，全部市集嘅位置。係啊，呢度全部，即係你嚟到咧買嘢啊，咁啊就喺呢度開檔㗎啦。有人落飯。冇行開啲先啦，橫掂自己人啫，喺後邊嗰團友行開先。邊個同你出自己人啊？嘅地方咧，都會聽到嘅，係咪？所以以前咧，你喺中間嗰個地方唱歌，所有嘅位置全部咧都可以聽到嘅。呢個係一個羅馬嘅劇場嘅設計嘅特點嚟嘅嚇。來唱啊！試音啊，聽到啊！喂！係啊！哇！咁鬼！Hello，係喎，係啊，犀利啊！有回聲嘅呢度，咁所以咧啲人咧上到去上高聽歌啊、睇表演啊，全部都唔使用咩喇叭咁就已經好容易聽到嚇。好啦，我哋完咗。